咁呢一個咧就係、我哋去到 K3 之後咧有個課題叫做樹枝計數法。樹枝計數法咧佢係一種計數嘅方法嚟嘅。咁佢係乜嘢意思咧？一條樹枝代表一嘅數量，呢度有3條樹枝，所以係數字3，冇錯，非常之好。再望一望呢度係數字幾啊？5，冇錯。而且咧佢記嘅時候咧，以前啲人又好聰明啦。逢係數字5，佢就有條斜線。你見到咁樣有條斜線，呢一集咧就係5，仲使唔使數啊？就唔需要數啦。好，快手睇睇呢度係數字幾？8，冇錯，從幾開始數？冇錯，從5開始數，5就到6、7、8，所以係等於8，或者5加3就等於8。OK， 好好，呢度係12，yes。OK， 好好 ，Isa 最快嘅12。呢度一個5，呢度一個5，5同5合埋起身就係10，10再加埋2就係12啦。OK， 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咧繼續向後睇喎。呢啲數嘢嘅咧，我覺得冇咩問題。我哋睇呢一題啊。OK， 好，呢一個咧亦都係去到 K3 後段會學到嘅統計數量。統計數量數完啲嘢咧，要識得寫喺個圖表入邊嘅，即係我哋要慢慢開始要識得睇呢個表格。表格點樣睇？大家望下啲格仔係咪一橫行一橫行，一列一列一列咁樣排啊？首先我哋要睇第一列，因為第一列咧會講俾我哋聽要數乜嘢睇乜嘢嘅。OK， 第一列嘅第一個格仔，呢度寫嘅呢兩個字知唔知係咩嘢？冇錯，動物，代表呢一列下邊嘅全部畫嘅都係動物。好，睇下第二個格仔寫嘅兩個字係原來，咁第二列代表嘅就係原來有嘅數量。好，第三個格仔寫嘅係現在，現在，所以呢個格仔咧就係而家有嘅動物嘅數量。第四嘅格仔寫嘅係 new， 係冇錯，唔見咗，丟失啊，即係唔見咗嘅動物嘅數量。咁我哋就逐個去揾咯喎。咁啱啱我哋就話每列代表嘅意思係乜嘢啦？咁我哋睇嘅時候係點睇咧？我哋睇嘅時候咧就一橫行一橫行咁樣睇嘅。第二橫行全部咧都係代表雀仔嘅數量。第二橫行代表嘅全部都係邊個啊？兔仔嘅數量。第三橫行代表嘅全部都係羊。OK， 好，有啲小朋友已經開聲答問題啦，但係有啲小朋友未聽到你嘅聲音。嗱，而家冬天啦，喉嚨會唔舒服，唔需要勁大聲嘅，但係至少要起碼開聲講 ，OK？ 好似 Isa 嘅聲音同埋俊軒嘅聲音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好，再嚟睇一睇啊，一齊答我。第四橫行代表係邊一種動物嘅數量？羊，冇錯，代表嘅係羊嘅數量。好啊，識得睇表格之後就可以開始去做題目啦。通常咧去數嘢會有兩幅圖咁樣嘅。兩幅圖係乜嘢意思咧？第一幅圖代表嘅就係原來有幾多，第二幅圖代表嘅就係而家有幾多，即係由1變到去2。OK， 好，我哋一齊睇點樣變到喎。首先睇嘅係雀仔嘅數量。原本第一幅圖有幾多隻雀仔啊？一齊數，精神下啦，一齊大聲數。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幾多？幾多啊？9隻雀仔。OK， 好。而家去到第二幅圖啦，剩翻幾多隻雀仔咧？一數1、2、3、4、5。OK， 5隻，非常之好。由1變到去2，啲雀仔多咗定係少咗？少咗啦，少咗嘅雀仔飛走咗，飛走咗幾多隻啊？4隻 ，perfect， 答案就係4啦。佢係乜嘢意思咧？原本咧有整整齊齊嘅9隻喺呢一個位置嘅，咁但係去到第二幅圖嘅時候咧，就唔係9隻啦，就剩翻5隻啦。一部分係剩低喺天空度嘅，另外一部分就飛咗去外太空咯喎。OK， 飛走咗幾多隻去外太空咧？喺呢度，飛走咗啦。5同幾合埋起身係邊個9啊？4，冇錯 ，OK。咁如果我哋算式可以點樣列咧？就係原本有9隻雀仔，分咗2個部分，一個部分就剩喺個天度，另一個部分去咗邊度啊？飛走咗外太空。OK，
外太空。咁而家我淨係要揾翻飛走咗去外太空嘅雀仔，喺天空嘅雀仔要唔要啊？我就唔要啦，唔要我就減走佢。9減5等於4，冇錯，所以答案就係4，冇錯。咁即係計嘅時候係原來嘅減咗而家嘅就會揾到唔見咗嘅。好，咁我哋又快手嚟睇下下一題咯喎，揾兔仔嘅數量，一眼報數，睇唔睇到呢度有幾多隻兔仔？睇唔到，數精神啲，都數一數啦，精神下，一齊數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幾多？6，太大啦。OK， 6隻兔仔，一眼報數，而家一定睇到嘅，幾多隻兔仔？2，yes， 原本有6隻，而家係2隻。去咗外太空幾多隻啊？4，變咗4隻。好，羊仔，一開始有幾多隻羊仔？5隻羊仔，非常之好，原來有5隻羊仔。而家咧剩翻幾多隻羊仔啊？3隻羊仔。OK， 去咗幾多隻外太空啊？OK， 非常之好。咁其實呢個咧，識得佢嘅意思，識得睇圖咧，一個一個對住睇咧，唔算太難嘅。不過咧，佢入邊加咗一啲閱讀理解啦，所以個難度就會增加。咁我哋再望下啦。通常咧，統計圖表數完嘢之後要分析啲數據，睇清楚喎。聽住啦，佢話丟失最多嘅動物係邊一種咧？佢要揾唔見咗嘅動物喎，咁我就要揾唔見咗代表唔見咗數量嘅嗰列啦，即係最尾尾呢度係咪代表唔見咗嘅數量啊？咁我眼睛咧淨係睇呢度就得啦。好，所以個答案係邊個係最多唔見㗎？羊，冇錯，雀仔同兔仔，羊得唔見咗2隻，係咪最多㗎？唔係，唔見得最多嘅係邊個？雀仔仲有兔仔，唔見得最多嘅嗰個數字咧係4，雀仔係4，兔仔係咪同時都係4啊？所以唔見得最多嘅動物咧，其實係有2隻嘅。有時候有啲題目咧得一個答案，有時候有啲題目得有2個答案或者多個答案嘅。你讀一對嗰句説話，睇一睇符唔符合，即係係咪一樣嘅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而家一共唔見咗幾多隻？8隻。雀仔唔見咗4隻，兔仔又唔見咗4隻，合埋起身一共唔見咗幾多隻啊？8隻 ，perfect。OK， 好，所以個答案咧就係8。OK， 咁呢個冇問題啦。好，喺呢度咧又講多少少。OK， 呢題咧係值得又聽一聽嘅。呢題咧你哋去做咧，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好，應該係好快可以揾到答案。但係關於一啲數嚟咧，希望大家都要認真聽一聽啊。望住呢度有個表格，同樣道理，表格咧我哋要識得去讀條題目，先睇第一橫行。第一橫行代表我哋要填乜嘢 ？OK， 睇一睇先。第一橫行我哋嘅第1個格仔寫嘅係體重，代表嘅係我哋今日要去睇嘅咧係佢哋嘅體重。好，第2個格仔寫住少於18，即係我哋要數邊啲體重全部都要點樣㗎？細過18係咪啊？可唔可以係等於18㗎？唔可以。OK， 好，再嚟第3個格仔要填嘅數係18到23，有冇小朋友解釋下乜嘢叫做18到23 ？OK， 咁 Miss Q 問啦，如果佢要數嘅係18到23，好 Isaac 嚟講。18到23即係18去到23。冇錯，即係18去到23係咪啊？非常之好 Isaac， 咁即係我數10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呢個10係咪18同23中間㗎？唔係，18 19係冇錯，非常之好俊軒。18到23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我要數嗰啲數咧係等於18，或者大過18，且等於23，或者少過23嘅。簡單咁理解咧，就係喺18同23中間嘅數字。佢冇話你要大於18嘅，所以如果等於18得唔得啊 ？OK， 因為係18到23，所以等於18係 OK 嘅。去到23，如果係等於23都 OK， 同埋中間嘅數。好，第
第四個格仔寫嘅係大於23，即係數嘅嗰個數要全部都要點樣啦？大過佢，等於得唔得㗎？得嘅。好，咁我哋開始揾咯喎。數字數量嘅對比咧，其實你哋都做得好好啦。但 Miss Kiri 咧想你哋學得再仔細少少。好，譬如16同埋18，16大定係18大啊？18。冇錯，全班小朋友一定識做嘅，18更加大。點解咧？我哋對比呢一個數量嘅話咧，我哋係睇幾樣嘢。第一個睇數位，乜嘢叫做數位咧？數位越大，代表嗰個數咧就越大。譬如216大啲定係18大啲啊？216。冇錯，216更加大，因為216呢個數字咧係由3個數位組成嘅，由一個數字6、數字1、數字2，係咪有3個數位啊？但係18得2個數位啫喎，數字8同埋數字1，所以一開始，Hello 多多，我可以坐低啊。所以你一睇咧，見到3個數位嘅話，3個數位一定係大過2個數位嘅。好，望翻過嚟 ，OK？ 好，呢個咧係我哋之後小學會學到嘅嘢。不過咧喺比賽入邊咧，經常有呢一啲數量嘅對比，所以你哋係要學嘅。尤其之後你要學雙位數嘅加減。好，望過嚟啦。咁呢個係16，呢個係18啦。咁我哋要去睇呢個數位，睇下右手邊嘅6喺個位上邊，每個1代表一個1，個1喺個乜嘢位度啊？有冇小朋友知道啊？左手邊呢個叫做10位，10位一個1咧就代表一個10喎。你覺得一個1大啲啊，定係一個10大啲啊？冇錯，一個10咧係更加大嘅。我哋嘅數位咧越去左手邊，佢就越大咯喎。個就到10，10就到8，8就到千就到咩啊？萬，非常大，非常之大。數位越係去左，佢就越大。所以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就由左至右去進行。如果佢哋嘅數位數量相等，我哋就由左至右咁睇啦。首先睇大家嘅10位，咦，大家10位都係1喎，有冇得對比啊？冇得對比啦。睇完10位就睇個位，個位呢度係6，呢度係8，6大啲定係8大啲啊？8更加大，所以16大定18大啊？18大。咁28大啊定係18大啊？28大。冇錯，一睇我個10位已經大過1啦，仲使唔使睇個位啊？唔使啦。咁我哋再睇下19大，sorry。19大啊定係28大啊？我哋睇嘅係前面對比定係喺後邊對比？前面。我哋而家睇嘅係10位，10位，19嘅10位係一個10，但係28嘅10位係2個10喎，2個10大啲定係一個10大啲啊？係啊，2個10已經超級大啦，我仲使唔使睇後邊嘅個位啊？唔使啦 ，OK， 非常之好啊！之後我哋再學啊！今日當聽個故事感受下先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做題啦，快啲！OK， 好，細過18嘅數，16係咪細過18啊？係。17咧？係。18咧？係。18係咪細過18啊？唔係等於18。19係咪細過18啊？唔係，冇亂答。17係咪細過18啊？係。OK，下邊第2行全部都係20幾，仲使唔使睇啊？唔使啦，已經超過10啦，一定係大過18啦。所以細過18嘅數字有1、2、3，幾多個小朋友啊？3個小朋友 ，perfect。好，跟住咧，我要睇嘅係18到23中間嘅呢啲數。咁仲使唔使睇啱啱細過18嗰啲啊？已經唔使睇啦，因為佢已經係細過18啦，唔喺18到23中間，咁唔需要理佢啦。好，重新嚟數啦。18係咪喺18到23入邊㗎？係 ，OK。19咧都係20，都係24，爆晒炸啦！係咪超過咗個23爆炸咗啦？仲使唔使理佢啊？唔使啦，爆炸咗啦。好，21咧？係 ，yes perfect。22咧？
啲仲使唔使睇啊？唔使啦。OK， 好，我哋睇嗰啲冇做標記嘅。好，望一望24係咪大過23啊？係。25都係咪啊？Yes perfect。冇爆炸咁要求嘅。所以大過23嘅有幾多個？2個。perfect。早晨一個，坐埋去啊！恭喜你哋完成咗今日嘅挑戰啦！好，Miss Kiwi 咧獎勵你哋50分啦。咁準備開始今日嘅課堂咯喎！今日嘅堂咧非常之好玩嘅。有冇小朋友知道今日學咩啊？小爆報數啊，唔玩啦！我今日俾多啲時間你哋玩其他嘢啊！小爆報數今日玩，下星期練計數題。好，OK， 好，各位小朋友坐靚靚啦，準備開始今日嘅課堂咯喎！今日我哋今日咧嚟到第5堂，我哋今日嘅課堂主題叫做咩咧？我會帶你哋一齊去到摺紙王國。有冇小朋友識摺紙㗎？我唔識。有冇人摺過㗎？有冇人摺過㗎？我唔識做嘅老師幫你摺係咪啊？你自己摺，阿 Sir 咧？自己摺。姐姐摺。OK， 今日 Miss Kiwi 教你摺紙，有冇小朋友要試下摺紙？睇邊個摺個飛機最靚？今日我教你摺飛機，有冇人要玩飛機？你要係咪啊？唔緊要，我簡單啫。OK， 我幫你哋咯，我教你哋一定識嘅，係咪啊？OK， 好，手個大髀望過嚟啦。嗱，今日大家望下，阿姑咧又用一張正方形紙摺咗一隻好靚嘅動物啦，呢隻咩嚟㗎？大象。呢隻咧？小鳥，佢叫鶴。OK， 咕嚕咕嚕摺咗咩啊？兔仔，非常之好。嗱，我哋今日嘅學習重點係咩咧？我哋今日嘅學習重點咧，其實就係摺紙啊。今日我會俾多啲時間你哋摺紙題目，我就少講啲。嗱，因為摺紙嘅呢堂課咧，佢好玩之餘咧，其實係非常之考驗我哋嘅動手操作能力啦。空間想像能力啦，而呢兩能力咧，對應嘅係我哋嘅解難能力。陣間咧，我哋要通過摺紙嘅時候，一聽清楚個遊戲規則，二要識得自己去睇嗰個叫做圖紙，三你去做嘅時候，一定要用你隻手試一試摺一摺。假如摺唔到啦，我就再重新試一試， O 唔 OK？OK， 琴日尖尖班咧，我都摺咗好耐紙，因為摺紙咧的而且確係非常之好玩同埋好考驗大家嘅思維嘅。咁你哋望下，去到 HKIMO 決賽嘅曾經就出咗一條咁樣嘅摺紙題，咁冇嘅，佢就係咁樣俾咗一個圖俾你啦，然後佢就話一張白紙按照以下嘅方式對摺3次，然後打開有幾多條摺痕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理解佢個箭嘴代表嘅係乜嘢意思。第二個，我哋要知道乜嘢叫做摺痕喎。其實好簡單，唔使咁緊張，陣間同你哋一齊玩，好唔好？好，坐靚靚，準備開始啦！3、2、1。嗱，而家唔需要紙同筆，亦都唔需要書本啦，聽我講就 OK 啦。好，睇下考下大家嘅常識，大家望下 A、B、C。邊一個係山谷啊 ？A 冇錯 ，OK， 康欣啱咗控，係咪估㗎？估嘅都好好嘅，唔知你可以識㗎啦。你識係咪啊？識你就會揀答案，唔識冇所謂，我哋揀一個自己覺得最似答案嘅嗰個咪得咯。好，嗱，望過嚟啦，乜嘢叫做山谷咧？山谷簡單理解喺兩座山中間凹咗落去嘅嗰個地方咧，就叫做山谷啦。你望下似一個咩文字母啊？B yes perfect。再望下 B 同 C， 邊個叫做山峰？估下 C 冇錯。B 連座山都冇，會唔會叫山峰啊？唔會。嗱，有時候係咁樣嘅，有時候你哋去到比賽咧，即係譬如呢條題，佢得兩個答案 A B 同 C 啦，最後得兩樣嘢俾你揀。佢話邊一個係山峰啊？我冇學過，但唔可以估㗎嘛，估都要聰明嘅咁樣估。點樣估咧？佢話揾山峰 ，B 連座山都冇，會唔會叫山峰啊？唔會，所以答案一定係乜嘢啊？C 呢個咧就叫做估答案
案啦，揀一個你覺得最合理嗰個。好，補充下啲常識，呢個叫沙封，一齊講沙封。沙封。係啦，沙封有尖尖嗰啲咧叫沙封啦，好似調轉咗嘅字母 A，佢係似個 A 同埋調轉咗個字母 B 係咪啊？都似個 A 嘅。好，再補充多少少常識 ，B 呢一個咧叫做平原，佢叫平原，簡單理解平原就係好平嘅地嚟嘅啊，平原。OK， 點解要學呢個山谷同埋山峰咧？喺摺紙入邊咧，佢有兩種摺法，一個叫做谷摺，一個叫做山摺嘅。咁又可以嘗試去記一記呢個兩個名，但係咧唔記得佢個名咧個問題都唔大嘅。好，我摺俾你哋睇下先。陣間咧，我會俾你哋嘗試去摺啊。開始啦。今日摺好多樣嘢。坐兩粒啊！你哋乖我就摺多幾樣。好，大家望過嚟。正方形。嗱，呢一張咧係正方形嘅紙 ，OK， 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好，陣間我哋就會用呢張正方形，坐靚靚睇。我哋會用呢一張正方形嘅紙咧去摺嘢嘅。好，大家望一望，摺紙，我哋要識得睇關鍵信息。你哋望下，摺紙嘅中間呢度有條虛線，呢條啊，我本身想問你哋叫咩先？好，呢條叫虛線，一齊講虛線。虛線。係啦，呢條虛線代表嘅係我要摺嘅位置，佢條虛線喺中間。但係 Miss Kiwi 摺邊邊啱唔啱啊？唔啱，虛線喺中間，代表你要喺中間呢度摺。OK， 第一我哋要識睇呢條摺痕，第二我哋要識得睇個箭嘴。你哋望下條虛線將個正方形分咗兩部分 ，A 部分同埋 B 部分。好，而家係冇錯向上摺，乜嘢部分摺到去乜嘢部分啊 A 至到 B。睇清楚箭嘴，睇箭嘴，係咪 A 摺到去 B 咧？冇錯 ，B 摺到去 A。好，大家望一望，之前我哋行迷宮又好啦，或者一啲題都好，我哋有學過個箭嘴嘅。大家望下呢度有個箭嘴，箭嘴個屁屁有個數字1，箭嘴個尖尖呢度有個數字2。呢個箭嘴代表係由數字幾行到去數字幾啊？太細聲啦，有啲小朋友都冇答問題。邊度到邊度？一到2。冇錯，1到2，即係我而家摺嘅時候係要字母 A 摺到去字母 B。好，望住 Miss Kiwi 啦。佢意思係由 A 摺到去 B 向內摺。OK， 望住啦，陣間要你哋自己摺㗎。由 A 去到 B 向內摺。摺嘅時候咧，今日要對摺，記唔記得對摺可唔可以突出嚟㗎？唔可以對摺，摺得整整齊齊。OK， 而家係咪就摺得好整齊啦 ？OK， 跟住咧，你陣間打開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字母啦。呢個係字母 B。OK， 呢種摺法叫做谷摺，一齊講一次谷摺。再大聲啲講一次谷摺。係啦，谷摺。好，另外一種摺法咧叫做山摺喎。望一望，而家又係字母 A， 另外一部分係字母 B。而家係由邊度去到邊度啊？係咪 A 去到 B 啦？唔係啦，唔係去到 A。冇錯 ，B 去到 A， 一博答得好好。一博今日好大聲答問題，其他小朋友都要加油。OK， 一博有20分。好，望過嚟先，大家望下，而家個尖尖咧，仲係咪指住入邊啊？指住邊度啦？已經出邊。係啦，指住出邊啦。OK， 而家所有小朋友都開始嘗試去答啦，非常之好，大家都有分數。好嚟啦，而家係個 B 指住出邊嘅。所以我張紙要去出邊摺，望住啦，由 A 執住個 A 向出邊摺 ，OK 摺落嚟，對齊啲邊邊。好，你見唔見到咧？呢度係咪拱咗起身啊？陣間用你隻手咁撳下佢就得啦，OK？而家似乜嘢啊？似個 A， 好似個 A， 好似一座山，呢個叫做山摺，一齊講一次山摺。再講一次山摺。好，而家咧我開始派紙俾你哋，你哋幫我摺乜嘢咧？你哋好似呢度咁樣，幫我摺一個谷摺出嚟，由 A 向落去邊摺個 B，OK？ 就要摺得整整齊齊。好，又嚟啦！今日咧就係玩，平時咧玩教具、玩貼紙、玩其他嘢嘅時候，大家仲記唔記得 Miss Kiwi 嘅規則啊？就係要聽清楚指令。Miss Kiwi 話做嘅時候你就做 ，Miss Kiwi 話唔好做啦，仲做唔做啊？唔做，同埋每一個 step 就跟住 Miss Kiwi 做，唔可以咁急嘅喎 ，OK？OK， 拎到。
拎到張紙嘅小朋友咧，你哋可以開始啦。OK， 完成舉手，我會過嚟俾張貼紙俾你嘅。接完嘅舉手。喺石面打開睇唔睇？睇下見唔見到個 V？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個 V 係咪啊？完成舉手，我會過嚟俾貼紙。Kobe 見唔見到個 V 啊？見到係咪啊？下次見唔見到個 V 啊？你見到個 A 擺住咗係咪啊 ？OK， 見唔見到個 V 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你都見，其實反轉咗就係一個 A 係咪啊？係啊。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個 B 係咪啊？見唔見到個 B 仔啊？OK， 好，大家做得非常之好。OK， 嚟啦，手放大髀，3、2、1，俾咗你啦，你得啦。快啲手放大髀，3、2、1。手放翻大髀，我講過，逢係有呢一啲環節，一定要聽清前左指令。OK， 好，啱啱呢個兩種接法咧，一個叫做谷接，一個叫做山接，仲有另外一種圖嘅喎。望清楚呢個箭嘴，呢個箭嘴係咩意思咧？好搞笑嘅呢個箭嘴，你哋望下，而家係由邊個字母開始出發？由 A 開始出發定由 B 開始出發？A， 冇錯，睇箭嘴嘅 pat pat，箭嘴嘅 pat pat 係喺呢度，由 A 去到 B， 又去到邊度啊？又去翻 A 喎，咩意思？佢嘅意思咧就係呢張紙由 A 接到去 B 再打開。當我哋張紙咧由 A 接到 B 再打開，見唔見到條接痕啊？見到係咪啊？冇錯，就係呢條線叫做接痕。好，仲有另外一個符號係咩咧？咁樣轉，佢嘅意思咧就叫你轉，反轉。即係平時啱啱咧我咁樣接咗啦，見到個咁嘅符號咧，你就成張紙反轉 ，OK？ 見到一字啊？見到一字啊 ？OK， 好，咁我哋繼續嚟咯喎。今日會有我哋新嘅小精靈帶我哋一齊去到呢個折紙世界。手精咁叻嘅你哋，手精靈，佢叫小手。你點解小手啊？係啊，佢叫小手。真係好可愛。小手，呢度有你一封信啊，係一封邀請信。哇！咦，係折紙王國啊！只有可以折出上面嘅紙，先可以咧入去我個門裡面㗎。折紙嘅方法隱藏喺個圖形裏邊，沿住虛線往內折，折完之後，虛線就會去裏面。接，耶！往裏面接。咁第二個咧 ？OK， 第二個咧，大家望一望，啱啱接咗啦，由下至上向內接啦。正方形係啦，斜一斜佢就變咗菱形，可以喺菱形嘅兩邊。係邊？望一望呢個箭嘴先，唔好接，而家唔好接。我想你哋識得睇個箭嘴，望一望而家呢個箭嘴係指住出邊定係指住入邊㗎？指住出邊嘅，咁即係向內接定向外接啊？冇錯，向外接。即係咩叫向外咧？你執住張紙，唔係喺你嘅另外一邊咧，就叫向外啦。咁樣就叫向外。OK， 好，呢個就係接埋再打開，即係佢係接埋打開，接埋打開。OK， 接埋再打開。沿住虛線往外折，虛線就會喺外面。我知道啦。呢一個符號嘅意思係折完之後會打開。接埋打開。耶！望一望先，
啱啱我哋係咪接咗呢一個出嚟？你望下你手上張紙，接埋打開係咪有一條線啊？Miss Kiri 想你接個田字出嚟，仲差幾多條線啊？中間一條，已經有一條線，係咪仲差一條線？幫我接個田字出嚟啊！如果你有嗱，你望下呢度咪有個田字咯。如果你啱啱接咗條直線，係咪仲差條橫線啊？假如你有條橫線，係咪仲差條直線啊？好，接完個田字舉手，俾個地鐵站先。哇，雲已經完成啦喎，見唔見到個田字？見到係咪啊？你望下個田字點樣寫？有條橫線，仲有條咩線啊？直線係咪啊？好，啱啱係咪打橫接咗啦你？咁你試下打直接下。你打開見唔見到個田字啊？一聲，見到係咪啊？好，仲有冇小朋友整完個田字 ？OK， 見唔見到個田字啊？見到啦係咪啊？OK，都搞掂咗啦。OK， 你試下，我想你試下，我轉頭過嚟揾你。做得好好啊！見唔見到個田字啊？晴雨，見到啦係咪啊？OK，perfect， 多見到你個田字啦。見唔見到你自己田字啊？睇個田字，你夠唔夠對稱？好，唔夠。對接要對得整整齊齊，做得好好，仲黐埋一齊嘅。哎呀，你要唔要俾個地圖 ？OK， 仲有冇小朋友搞掂咗？嗱，你啱啱係咪咁樣接咗一次？啱啱教到接法就接埋，打開，再接埋。再打開，咁咪唔使住埋一齊咁難接咯。OK， 見唔見到個田字？見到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周完 O 唔 OK 啊？嗱，你試一試下，啱啱你咪打直接咗，而家試下打橫接，打橫由下至上啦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 太兒見唔見到個田字啊？見到啦，係咪？知道，俾多少少時間。OK 啦，我哋咧可以咁樣嘅，你隻手接咗過嚟。然後你拎住呢度啊，你撳住條喉，撳住呢度，係啦。然後你撳住個 pat pat 啊，我撳 pat pat 啊，好，成條 pat pat 都撳啊。OK， 你打返去啊。見唔見到個田字啊？見到啦，都可以。OK， 好，各位小朋友望過嚟，搞掂啦，俾張圖先係咩啊？OK， 見唔見到自己個田字啊？見到係咪啊？接埋，打開，然後接埋，打開係咪啊 ？OK， 好，各位小朋友繼續嚟啦。我哋啱啱接田字點樣接咧？有啲小朋友咧就住埋一嚿，咩叫住埋一嚿咧？就接埋，然後又咁接埋，係咪好難接啊？啱啱佢個接法係接埋，打開見唔見到一條線？寫田字有條直線，中間仲有條橫線，咁而家咧我就接呢條橫線出嚟啦，接埋，再打開，就係一個咩字啊？田字。另外一個符號嘅意思係接完之後再打翻開，攞另外一條虛線，再接多一次，再打開一次，你哋都可以去試下㗎。試完啦係咪啊？你一齊去做啦。OK， 我哋試完啦。OK， 好，各位小朋友手放大髀，3、2、1，而家教你睇圖紙。大家望一望，我哋接紙咧其實好好玩嘅，一張正方形就可以接到勁多唔同嘅圖案。但係咧，你要自己識得去研究張圖紙喎。我哋睇圖紙嘅時候有乜嘢關鍵信息要睇咧？大家望下，一開始咧係一張正方形嚟嘅，接，變咗隻咩嚟㗎？企鵝，係啦，接咗隻企鵝出嚟。點接到隻企鵝出嚟啊？佢有個 step 嘅 ，OK， 先接第一步，接完第一步做到第二步，做完第二步第三，然後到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、第八 ，OK， 好，你哋望下，唔見咗邊一步而家？第三步，我哋要揾翻第三步。好，坐好排列，我哋要諗清楚喎，我哋睇乜嘢關鍵信息？有兩個關鍵信息要睇嘅。第一個係虛線，虛線代表嘅咧就係你嘅接痕，即係你喺個位置接嘅。第二個關鍵信息咧，你要睇箭嘴，箭嘴代表你接嘅方向、接嘅動作。如果冇咗個箭嘴，仲有冇得接啊？就冇得接啦。好，咁而家唔
數字幾？ A 冇 A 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我而家睇第8幅圖，會唔會諗到第3幅圖㗎？1、2、3、4，哦，個答唔係解答案，係睇上面嘅圖紙。而家我咪望住呢個，咁我要諗望住邊啲圖案可以俾我估到第3幅圖咧？我哋就會要揾相關。咩叫相關？你望下第3幅圖係咪坐喺呢個位置啊？如果我隻眼睛望住第6幅圖，同第3幅圖有冇關係啊？冇，唔係喺隔離，所以我直接睇第2幅圖同埋第4幅圖咁就 OK 啦。佢隔離嗰一步就係佢嘅下一步，下一步就即係佢嘅目標圖案。好，坐住喺度聽，大家望一望，我哋由2號原本係咁樣嘅一張圖形，佢向上摺一摺，變咗3，3又咁樣摺一摺變咗4。好，眼睛望清楚我哋嘅目標圖案，我哋目標圖案呢度有個紫色似一個咩形狀啊？似一個三角形。好，再望下黃色呢個位置，佢係似一個咩形狀啊？三角形，但係有冇尖尖啊？呢個三角形冇，個三角形去咗邊度啊？倒轉咗，係咪咁樣摺咗落嚟啊？OK，咁我嘅第3步要點樣摺呢個尖尖先會摺咗落嚟咧？聽到一回答問題，揀 A 定係揀 B？ 3、2、1，答案係 A。好，個答案係 A。有小朋友揀 B 喎，點解唔係 B？ 你哋望下，呢度有一個尖尖嘅紫色，又有一個尖尖嘅黃色。你望下個4有冇尖尖嘅黃色啊？冇。同埋咧，呢度有冇箭嘴叫你摺啊？冇，即係佢唔變。佢唔變嘅話，會唔會係4啊？唔會。好，我哋再望下個 A， 個 A 有一個箭嘴，見唔見到紅色嗰個箭嘴？喺呢度，喺呢度。由上面指住下面，即係將呢張紙點樣啦？向下摺咗一下，所以個答案係 A。好，你哋自己試下嘗試思考呢條題啊！完成嘅話咧，有30分。想像下，而家咧我俾個提示你哋，又有一張紙，要唔要多少少提示？要。好，有一張正方形嘅紙，佢要摺一件衫。佢首先第1步、第2步、第3步、第4步、第5步、第6步，我要揾翻第3步出嚟，眼睛係望住佢隔離嘅幾多號？2號，仲有隔離嘅幾多號？望一望，望一望，隔離嘅2號，仲有隔離嘅冇錯，3嘅隔離係2同埋4。OK， 原本嗰張紙摺到嚟呢度咧係一個長方形。望一望我哋嘅目標圖案4，佢而家上邊仲係咪有個長方形啊？唔係，佢摺咗啦，佢摺咗個角啦。好，咁我又仔細觀察下佢摺完嘅樣係點樣嘅喎？你哋望下摺完之後，你哋見到呢個位置有一個乜嘢嘅形狀啊？三角形，好好情願，冇錯。你會見到呢度有個三角形。呢個係我哋條題目俾到個關鍵信息。再望下我哋嘅選項，三角形。再望下呢個箭嘴係指住入邊定係指住出邊嘅 ？Copy， 望過嚟，大家一齊答，我聽唔到聲音。呢個箭嘴指住入邊定係出邊？入邊。冇錯，即係向入邊接定係向出邊接？向入邊接。再望下呢個 B 個箭嘴係指住入邊定出邊？出邊，冇錯。好啦，我哋將啲關鍵信息串連埋一齊，向入邊接見到三角形啦，定係向出邊接會見到嗰個三角形咧？好，自己思考下，幫我打開書本。第89頁。幫我揀個答案出嚟啊！89。下邊黃色嗰題就係啱啱黃色嗰題。
成嘅小朋友舉手。Okay, perfect. Perfect. 好好。Good. That's something. 好筆係咪啊？Okay. 等陣我攞俾你。好，你試下諗啦，我轉頭過嚟幫你。你試下諗啦，係向出邊接會見到個三角形，定向入邊接會見到個三角形咧？OK， 好，多多你望下呢度係咪本身有個尖尖啊？而家個尖尖啊，仲喺咪度啊？唔喺度，佢接咗入去啦。咁你睇下呢個係一個咩形狀嚟㗎？三角形。好，多多呢個指住入邊定係指住出邊啊？呢個咧？好，你覺得向入邊接會見到三角形啊，定係向出邊接會見到三角形啊？係啦，冇錯。Good。你望一望，唔使接多去諗下，都試下打個接係咪嚟到呢度啊？呢個係咪嚟到呢度啊？所以佢嘅下一步就係我哋嘅目標圖案，即係框框會接成咁樣嘅。我睇下，接咗嚟到呢度，佢呢個角仲喺咪度啊？唔見咗啦，呢個尖尖，佢變成咁樣喎。呢個係一個咩形狀嚟㗎？Isaac？呢度。係啦，佢有個三角形係咪啊？即係接到個三角形出嚟。好，望下個箭嘴，呢個係向入邊接定係出邊接嘅意思啊？個指，係啦，咁呢個咧？入邊定出邊？出邊，咁你自己嘗試想像下，喺入邊接會見到個三角形定係出邊接會見到佢啊？啱唔啱到？嗱，你睇下，喺入邊你會見到個三角形咯，定係你會出邊見到佢啊？OK， 好，各位小朋友望過嚟。OK， 大多數都啱嘅，幾好。好，我試下畫俾你睇先。OK， 各位小朋友望過嚟。個關鍵信息咧就係啱啱嗰個位置。佢原本咧呢個長方形有個尖尖嘅位置喺呢度嘅，有個角。但係接完衫之後個角係咪唔見咗啊？唔見咗個角係乜嘢？嗰個位置係咩樣嘅咧？Miss Key 圈咗紫色嘅呢個位置係咪見到個三角形？好，咁我哋再對下個答案有咩唔一樣先 ？A 佢講嘅就係向入邊接 ，B 就向出邊接。咁個關鍵信息就在於我向入邊接見到個三角形，定係向出邊接會見到個三角形喎。好，各位小朋友望一望呢個本身咧呢個點點原本咧呢度有個點點紅色嘅。Miss Key 如果將個紅色嘅點點向出邊接一接。你哋仲見唔見到佢啊？仲見唔見到佢啊？見唔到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好，譬如望過嚟呢度啊，你向出邊接一啲嘢，你仲見唔見到佢啊？見唔到，所以如果我想見到佢，要向邊個方向接啊？向入邊接。OK， 見唔見到呢個三角形？見唔見到啊？就見到啦，係咪啊？冇錯，所以要向入邊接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空間想像啦，同埋關鍵信息嘅提取，一定要揾到一啲你要觀察嘅信息。其實你揾到嘅話就好容易做啦，就係有三角形向入邊接有三角形啦，定係向出邊接有三角形，就係咁簡單。好，今日咁乖，獎勵你，再獎勵你哋50分啦。玩遊戲咧？好啊，而家玩啦。而家係，哇，120分咯喎。OK， 好。咁樣就140分。係因為一博啱啱咧係咁答問題，佢答咗好多問題，所以佢又再多20分。OK， 而家咧
哋設計一架戰鬥機，紅色好冇？OK 嚟啊！OK，藍色。OK， 呢個咧我陣間會教你接飛機。安靜，我過到嚟，你講俾我聽就得啦。嗱，等埋我接波。太熱啦。OK 嚟啦。係咪大家都有紙啦？好，先唔好接，望住 Miss Kiri， 先唔好接，舉高你張紙啊！張紙。好，派二，準備嚟啦，放好嗰個袋。拎起你張紙，嚟啦，準備。好，而家咧係放個正方，係咪一個正方形咁樣先？唔係，望清楚嘅。唔係，好，移一移你張紙變成一個菱形，好，見唔見到中間有條接痕？然後係咪由下至上向裏邊接？好，而家接啦，一個菱形喺中間，由下至上對接，接得整齊。好，用你隻手撳下個接痕，撳一撳佢。誒，就變咗個三角形咯喎，舉高你個三角形。你唔好講唔執啊，你已經整緊啦。下邊見到個三角形啦。OK 未？三角形。好似睇冇喎。你哋都得啦，係咪啊？嗱，你對咗呢度之後，你嗰度，你隻手係撳下邊，撳一撳下邊啊。係啦。得咪有冇三角形冇？OK， 見到啦。OK， 好。然後你撳一撳下邊啦，好。你接咗啦嗱，你已經 OK 啦，你撳一撳佢，條接痕要用你手撳一撳佢，大力啲撳一撳呢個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好，下一步嚟啦，撳好個三角形，望一望 Miss Kiri 隻手先。好，各位小朋友望住 Miss Kiri 嚟，望一望我隻手夾住呢度，夾住呢條接痕，大力撳一撳佢。係啦，大力撳一撳佢，佢就好整齊啦。條接痕呢度，即係啱啱呢度叫接痕，係啦，你咁攣一攣佢，佢就會直啦。OK， 望過嚟啦。好，而家咪變成咗呢個三角形啦。係，坐住高啲，唔好咁激動。然後咧，你望一望，而家咧呢度係咪有兩層？係咪有兩張紙合埋佢一齊接？喺中間呢度觀察清楚我哋嘅第二步同埋我哋嘅第三步，因為我哋要睇清楚我哋目標圖案嘅。我哋由第二步喺中間一條線向下接嘅時候，你望下個尖係咪要唔要突出嚟？望清楚個圖，我哋睇圖好好，要唔要突出嚟啊個尖？要，好，你接啊，望住個天喎，望住咯喎，好，兩隻手一齊拎住個尖向下接，突個尖出嚟，OK， 撳一撳佢，就好似條船啦，而家係咪接到好似條船？好似船咁。係咪啊？看一下個尖有冇突出嚟？冇錯。我吹咗出嚟啊！OK， 見到啦。你成個尖突啲出嚟嘅喎，係啦，突啲出嚟喎。見唔見到有冇突出嚟啊？突少少出嚟。OK。有啊。有係咪啊？呢個突出嚟嗰啲咧係你架飛機嘅尾巴喎。係啊，你飛機嘅尾巴。飛機嚟嘅。OK， 好嚟啦，得未？咁我下一個 step 咯喎 ，O 唔 OK 啊，晴雨 ？OK， 唔緊要。我做第三步咯，你叫我。你先做第三步。好，望過嚟，各位小朋友，而家咧你係咪見到個三角形啊？三角形面向你，跟住咧喺三角形嘅喺成個嘅中間呢度係咪又有條接痕？然後將你個圖呢個梯形咧，由左手邊嘅 A 接過去 B 嚟啦，由左手邊嘅 A 接去右手邊嘅 B 對接。對接。OK， 快啲！望住個三角形，由左手邊對接過去右手邊。Yes。OK。我有個撳一撳中間。係，係，接埋一齊呢個井。
尾嘅梯形，見唔見到有尾嘅梯形啊 ？OK 嗱，你唔係幾睇到，你坐過少少節都得。我呢個窗坐喎。應該係壞人嚟㗎，我問你知嘅。一個 O 唔 OK 啊？佢因為佢中間有啲紙咧，所以你用啲力氣咧撳一撳佢嗰個 OK， 好嚟啦，而家第三步係咪完成咗，變咗第四步咁嘅樣㗎啦？好，大家望住我啦，一博望住啦，準備啦。好，而家小尾巴嗰度咧，係咪又有條折痕啊？好，折一折。喺小尾巴呢條折痕折出嚟有咩用咧？嗰條折痕咧係俾你拎住架飛機嘅。好，折埋佢，再打開，折埋，再打開，折埋打開佢。好，而家咧架飛機係咪歪咗啦？係咪咁樣歪住㗎？好，飛機係有幾多對翼？2對翼，左右一齊定係喺一邊嘅？左右嘅。好，嚟啦，望住啦，打開啦，望住 Miss Kiwi 啦，見唔見得對翼？見唔見到對翼？好，打開㗎啦，左邊貼佢過嚟。好，佢咪唔落去啊？咁你接佢落去。好，右邊又接佢落去。撳，打開佢。架飛機係咪出咗嚟啦？試下。係咪咁樣啊？我過嚟幫你哋啊，最後㗎啦。OK。係咪咁樣啊？ OK， 你試下，我轉頭過嚟幫你。嗱，而家你係咪接到嚟呢度？都完啦。你打開。你打開咗未？都完咗啦。係啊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？得。嗱，你可以畫一畫，裝飾下你個飛機嘅，望住啊。都會有。嗰個係你飛機嘅尾巴，得唔得啊？爭少少嘅啫，打開佢啊，係咪啊？撳一撳佢，打開，撳住打開佢。OK，而家佢打開啦。係咪你個飛機？你可以畫啲畫落去你個飛機度，得唔得啊？好，你打開佢，幫我一齊打開佢。打開佢，撳一撳，唔好喺個課室度飛機喎。OK， 唔可以喺課室飛啊，因為咧清潔。得未？飛到未？係咪咁樣？OK，嗱，你撳一撳咧，佢就整啲㗎啦。OK， 幾好，可以自己整到出嚟。哎呀，你睇到一齊做翻少少啦，嗱，打開佢，好靚喎，好，打開對翼啊。打開佢 ，OK。我要飛啊。OK，得啦。係咪咁樣？係啊，嗱，呢個係咪仲爭電啊？將佢打翻開佢，係咪就 OK 啦？OK，你坐喺度等等我。睇下先，你覺得差唔多啦？你飛機翼咁細嘅？打開佢。打開佢，係咪大啲啊對翼？唔好喺個課室度飛個飛機啊！而家飛到啲垃圾周圍都有。OK， 打掂啦，你睇下。哎呀，馬英，OK，可以一邊一個打翻開佢，係咪啦？唔好整嗰啲嘢，你排喺度就企喺隔離等我。
我應承咗，我一路做過嚟嘅。三歲好咋？除係咋？中文咋？過個咋 ？OK， 可以講。咁樣可以係你先係咪？好，一排喺呢度邊。可以扶手。OK， 我做緊數題好唔好？邊度啊？呢你就話咧喺度識㗎。係啊，因為我應承咗你啊嘛，你上呢個信息係你好早過咗嚟啦。有啲頭髮。啱啱自己有冇？啱啱自己有冇玩啊？Bobby 呢個係咪㗎 Bobby？咩啊？可以換禮物㗎。有人影相嘅，影靚講得，我已經可以。影靚好呀！哦，影咗我咪一齊咯。有人話我冇嘢係咪啊？咁你同我講啊，有人攞我我。菠蘿包。OK， 做得好好。打位。帶個自卑心嚟喎。如果你覺得做成意外太簡單，你就好唔好啊？好嘅啊！哦，原來你記得嘅，自己記得嘅。簡單嘅減一啊！你好啊。OK。簡單嘅減一啊！變咗過咯喎。嗱，你有計數題，唔該晒，計數題又做啦。又有你8個嘅。8個啊！咩啊？因為佢做咗好多啊，佢計數又做啦，嗱係啊。哦，嗰個咩叫負一咧？咩叫負一咧？負一即係爭人哋一個要還嘅，爭人錢要還，就爭住人一個咯。咁啊，你都有做話你10版都做晒。應該好似隻貓仔咁嘛，隻貓仔咁樣嚟㗎。你今早係咪有食早餐㗎？係啊，你今日唔打食。哦，我都唔係嘅。梗係用啦，4分鐘。有咩仲跳㗎？4分鐘。呢個媽媽唔識做啦，係要唔啱㗎。教我啊！媽媽寫信息俾我，係咪咁？唔教媽咪。老師要教人喎。呢小朋友要教人嚟㗎。媽媽寫信息俾我，係咪咁㗎？我係啊，數啱咗㗎啦。雀仔又係咯，媽媽又寫咗雀仔嗰隻喺度。嗰啲糖係咪啊？係咯，冇生咯。唔係啊，幫我跌咗我個。唔係啊，我啱啊。我手部拎頭手啊！你唔使攞翻個罐啊？係啊。嗱，我攞翻個糖罐係咪？可以啊。咁你可以攞個糖罐裝啲食物。嗰個係佢㗎。過嚟啊！多謝。
嗱，你就可以解釋俾佢聽，你同佢講話呢個係我㗎。OK，白張嘅紙。講咩？因為佢做晒所有嘅功課，全部都做晒，有晒。因為佢每一樣都做晒㗎啦，都做咗。18都做晒。今日喺麥當勞你食咩早餐啊？食咩早餐？食咩包？食包定係食通粉？肯地瓜啊！我食冇喐，情人冇喐，我攞。咩啊？我攞情人，係啊，可唔可以配合？夠鐘啦係咪啊？哦好啊唔該。落個啦，仲爭一樣一個。你試。又咁耐咩？我等咗快啲喎，你行出咗去。我記得你想知我俾兩架飛機。冇啊，你問下又有。OK， 其他小朋友咧就要坐翻埋位置，準備上堂咯喎。全部包？係啊，係麵包啊，麵包係啊，你哋喺呢度啊，見到。你搞笑。OK， 做咗好多嘅數題。咁個紙巾寫埋，唔好抹落衫度。OK， 其他小朋友坐翻埋位置啦，你準備上堂。我坐好啦已經。快手，我幫我一個改埋功課你上堂。我有就係嗰個飛機咯，因為唔要咁佢就變成廢紙啦，咁就污糟埋。我有17個條啦。有17個咁多啦。我都唔知。菠蘿味啊，咁你翻埋位置啦，準備上堂。我都唔知幾多個字。自己數咯。OK， 做得好，咁呢個咪我都揾唔到。阿哥
分上課超級好，全班都有答。做得超好。好，各位小朋友坐翻埋位啦，我哋準備上台啦喎。你坐好啊。聽到啦。有少咩有少少。OK， 好，各位小朋友坐好啦，準備3、2、1，我哋收埋飛機。OK， 好，我哋嚟到第二個學一學。第二個學一學咧，就要學一啲關於摺紙嘅數理喎。數理咧係以邏輯推理為主，大家先睇下呢條題目先。佢話一張紙對摺咗之後係 A 定係 B 啊 ？B 乜嘢叫做對摺？就係摺完之後係整整齊齊嘅，會唔會突咗少少嘢出嚟？唔會。好，繼續我哋望一望。而家咧你哋望下，呢度咧係有一張紙，佢係呢度係正方形 ，Miss Kitty 手上嘅呢張係長方形啦。你哋望下，呢度係幾多張紙啊？一張紙係幾多層啊？一層，淨係呢一層嘅啫。佢有條摺痕喺正中間，呢度係一層，呢度又係一層。如果我將呢張紙對摺一次，摺埋起身就係幾多層啊？兩層 ，perfect。其實你簡單可以有啲數理可以去幫助你理解嘅，就係我哋嘅摺痕喺中間，我哋將張紙分成兩份，呢張紙係一層嘅，即係佢左手邊係一層，右手邊又係一層，合埋起身1加1就係幾多層啊？2，就係2層咁簡單。OK， 2層。好，望住 Miss Kitty 隻手啦。好，兩張紙對摺一次，一博啊！而家先唔好貼紙，陣間休息嘅時候再摺嗰啲貼紙，放喺個櫃桶度，一博，快啲快啲。好，望住 Miss Kitty 啦，對摺一次。好，你望望幾多層啊？而家2層，即係幾多張紙啊？2張紙，好，快手少少。OK， 望下，而家係一張紙，左右都有個1，我摺埋1同1合埋起身就係2。呢張紙有2層。OK， 你啦，邊個魔法你睇下先。我要喺呢度剪一刀，剪個3角形。今日唔該晒，今日呢個剪刀小精靈好大食㗎，好貪心。哇！佢個口係咪好大啊？好貪心啊佢。好多謝你提醒我，佢而家一啖要食2張紙，一次過食晒2張紙。你覺得佢一下剪落嚟會有幾多個3角形咧？2個。估下。2個。真係？好貪心，要一口食晒2張紙。係咪2個咧？Mali home。幾多個啊？2個。點解係2個？因為咧有2層。係冇錯，因為有2層紙，你睇下，本身係1層嘅，合埋起身係咪2層啊？佢剪嘅時候1層就有一個3角形，2層就幾多個啦？2層就兩個。咁如果 Miss Kitty 咁樣咧，我再貪心啲，我超級無敵貪心，我而家呢度咧有4層紙，數一數咯喎，一齊幫我數下。晴雨同埋多多睇唔睇到啊？睇到。好，1層、2層、3層、4層，我呢度係咪4層紙啊？好，我有4層紙，我又要剪咯喎，你估下有幾多個3角形？4個。剪。食幾多個？4個。真係？係。Mali home。1個。2個。3個。4個，寫幾多個啊？4個，即係我有幾多層就會剪到幾多個。呢度有2層，所以我就剪到2個出嚟啦。有幾層剪幾個，一齊講次。有幾層剪幾個。呢個係為食嘅叮窿精靈啊！你望下佢個牙，係咪一個好大粒嘅牙？好似你係啊，好似我呢個係咪啊？
埋俊軒嘅聲音。好，旭元同旭元同埋俊軒20分。好，其他小朋友一齊答。嚟啦，一張紙係幾多層？一層。係一層喺中間接埋，接一次係幾多層？兩層。而家咪成張紙都係兩層啊？釘窿精靈餵食咬咗一啖，呢度應該有幾多個圓圈呢？一個定兩個呢？諗清楚喎。聽住啦，再聽一次啦。一張紙有一層，即係一張紙啦。一張紙接埋一齊，1加1就係2。成份紙呢度有兩層喎，即係入邊有兩張紙，我一啖咬落去，攤翻開，見到幾多圓圈呢？係咪啊？嚟啦，開啊！餵食嘅釘窿精靈嚟啦，佢好餵食，佢要去咬，準備。咬咗一啖，幾個窿咧？打開。未打開，而家幾多個？一個啦。佢呢度有幾多張紙啊？幾多個啊？兩個，因為呢度係兩層紙啊嘛。啊，佢好似豬嘅鼻哥窿喎。因為咧佢係兩層紙啊嘛，所以一啖落去係咪就有兩個窿？一層紙就一個窿，兩層紙打開就兩個窿，好咗嚟咯喎。Miss V 有嚟啦。而家幾多個窿？4個窿。因為呢一啖係兩個，呢啖又兩個，2加2就係4。再出嚟。3個。又咬第3啖。6個。2加2就等於幾多？6個。佢又咬喎，又咬啊！太熱就得嚟啦。又咬一啖，4，2加2就係3個。好啦，係兩個。OK，好，唔搞笑啦，好望過嚟。所以第一步先分析有幾多層紙，有幾多層紙咬落去咧就有幾多個窿嘅 ，O 唔 OK？好。而家個答案咬咗落去啦，打開之後幾個窿？1A、B、C， 邊個答案？B，冇錯。OK，咁而家咧，一張紙接一次幾多層？而家一張紙接埋之後就係兩層。打開之後 A、B、C 邊個？A，冇錯，完全正確，因為呢度咧。咬一啖就係兩個窿，咬一啖就係兩個窿，因為成份紙咧係兩層嘅，有幾多層就有幾多個窿。我知道啦，一啲嘅圓圈數量同一次嘅次數有關嘅，你哋有冇睇到奇怪係咪啊？我接一次幾多層？接一次幾多層？兩層。好，你哋望住我呢度，我哋喺中間再接一次，呢度係咪兩層啊？見唔見到兩層？好，呢度有幾多層啊？2層。如果再接一次就幾多層啊？4層，冇錯。你有冇發現咧？其實有個規律㗎。我寫喺呢度俾你睇，有個規律㗎。望住 Miss
對接咧，對接就係每一對接嘅層數咧，其實佢有個規律嘅，每次咧都係加佢嘅幾。加同而家再次咧，就有收到，跟住係64係咪啊？OK，我幫你寫埋，跟住係仲要繼續啊？唔繼續啦。咁快去1,000啦，OK，繼續啦。好，所以咧個層數，我哋所以每一次對接佢個層數係點樣變化，就係加佢自己。好，望過嚟呢度，望住過嚟呢度，望呢度，唔好望呢度啦，望呢度啦，望呢度。好似而家係咪4層啊？係，好似我哋啱啱去到呢度啦，4層啦，繼續接落係加佢自己4+4，你望下，中間切落嚟，呢邊係咪4啊？見唔見到？呢邊係咪都係4啊？係，然後將4接埋就係幾多啊？8，不過咧呢個就冇嘅。到我啦。一窿咬落去就一啖咬落去幾多窿啊？4層啊，而家係4層咬落去就係4個窿。睇下我有幾多個窿？到我嘅時候。幾多個窿啊？1、2、3、4，因為得4層嘅啫。OK。接咗一次，再接多次，一張紙分成咗4個部分，一個部分由1個窿可以到有4個窿啊。4個窿啊！如果我哋接3次，又有幾多個窿啊？我哋接咗3次啦，就係8就呢個太簡單啦，呢個唔需要你哋做啦，返屋企做就得啦。玩啊，我哋好快做。做呢題啊，我哋做呢題啊。幫我打開書本做呢題啊！安靜，唔做唔玩啦。98頁，因為仲有少少時間就放去啦。98頁。擺手少少。佢而家咧有一張紙接一次，係咪2層？2層再接一次係幾多層啊？4層一口咬落去，有幾多個窿？係 A、B、C 邊個？雲健好快手，已經揾到答案啦。係98頁，Miss Kitty 講咗98頁啦。你自己諗清楚啦，聽清楚啦。一張紙接一次就2層，2層再接一次係幾多層？呢個係啦，所以咧一啖咬落去有幾多個窿？4個窿。安靜，自己做。舉手。自己做。諗住啦，一張紙有1層，一張紙接一次有幾多層？係啊。冇錯，2再接一次諗清楚喎，2而家係咪2啦？未啊，再接一次啊，2再接一次係幾多層啊？2再接一次，係啦，你睇下係咪仲有一個接嘅符號啊？所以而家佢係咪4㗎？咁係邊個啊？犀利！你諗清楚喎，一張紙接一次係幾多層？2層再接一次係，而家係咪2層紙啊？而家，你睇下呢度係2張紙嘅，呢度都係2張紙嘅，合埋起身係幾多張紙啊？係啦，4，咁就答案係邊個啊？好，揀翻答案。好，各位小朋友 ，perfect， 大家都啱啦。個答案係咪邊一個啊 ？A、B、C， 冇錯。因為呢度係一張紙，接一次就係2層。而家成份紙都2層，即係呢度有2層，呢度有2層，合埋起身就係4。有4層紙咬一啖就係4個窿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做 challenge。好，望住我。我哋今日學嘅圖咧，啲紙咧係咪咁樣對接埋一齊啊？記唔記得我有一堂課咧，我哋都係咁樣對接啲嘢嘅，我哋都係咁樣對接啲嘢嘅。咁就係我哋對稱小蝴蝶嗰堂啦，試一試先，整隻對稱小蝴蝶俾我睇下，睇記唔記得？好，對稱小蝴蝶，晴月一齊做，晴月先唔好做齊，望過嚟，整隻對稱小蝴蝶俾你望住我隻手咯喎。好，嗱，望住我哋對稱小蝴蝶係咪最後要咁合埋啊？
而家我哋要將合埋對稱嘅圖咧打翻開，就係、對稱嘅蝴蝶啦。好，一齊講對稱小蝴蝶啊，左右都一樣，形狀一樣，大小一樣，仲有一個方向其實一唔一樣啊？方向咧就唔一樣嘅，一隻手就叉住左手邊，另外一隻手就叉住右手邊，所以對稱圖案咧形狀一樣，但係方向就唔一樣嘅。好，望住喎，只有方向一樣，合埋起身，係咪先可以重合啊？然後打開。OK， 好，呢個第一個啊，所有對接嘅圖都係對稱嘅圖。然後你望下張紙接完之後咧，呢度有幾多層紙啊？有幾多張紙啊？呢度一張紙，兩張紙，兩張紙沿住呢啲虛線剪落嚟嘅話，兩張紙好似啱啱嘅小精靈，兩張紙咬一咬，要有一個圖案定係兩個圖案嘅？兩個。冇錯，係兩個。自己試下揾答案，99頁，睇下邊個小朋友揾到。記住咯喎，個關鍵係呢度有兩張紙喎，佢一張紙對接咗之後係有兩層嘅。你睇一唔一樣？1、2、3一唔一樣啊？一唔一樣？啊，俾1分半鐘睇下有冇人知道。係啊。Isaac 啱咗。OK， 康欣都啱咗。冇講，唔好亂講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咧，1、2、3條線啊。嗱，呢度1、2兩條線，一唔一樣啊？唔一樣。OK， 排完啱咗。喐完，冷靜，慢慢做。好，嗱，你睇下而家係咪喺出邊嗰一層啊？好，出邊嗰層我哋睇下咯喎。呢度咧，最上邊有一條嘢嘅喎，你睇下呢度有冇啊？冇，所以一唔一樣啊？唔一樣。OK， 好，喐完你望住，而家咧我哋剪出嚟嗰圖案一層、兩層，呢度有1、2、3，啱唔啱啊？一唔一樣啊？你望下呢度有一層、兩層，但呢度有1、2、3，一唔一樣？唔一樣。好，雲田啊。OK， 好。OK，Miss Kiwi 望，Kobe 啊。OK， 啱翻啦。好，Miss Kiwi 睇咗一輪啦，而家咧開始同你哋講條題目啦。其實咧佢係呢個咧係一個對稱圖案。對稱圖案嘅一個考點嚟嘅，望住，首先咧佢接埋咗之後係咪有兩層紙啊？所以佢打開之後應該係要有兩個圖案嘅。A 啱唔啱？唔啱，雖然 A 同呢個圖案係一模一樣，但係佢得一個，啱唔啱啊？唔啱，有幾層就有幾多個圖案。再望一望個 C 同佢好似有啲似，但係佢1、2，一唔一樣啊？唔一樣，所以 C 係咪 ？C 唔係，個 B 咧有啲似出邊嗰層框框嘅，但係出邊嗰層個框框呢度上面有一條，呢度有冇？冇，所以個答案係咪 B？係咪 D？唔係 D，個答案係 B。但係點樣揾更加容易揾咧？仲記唔記得我哋畫對稱小蝴蝶嘅時候，對稱小蝴蝶啊，左右都一樣，中間有條咩線㗎？嗰條叫做對，冇錯，嗰條叫做對稱線。我哋揾條對稱線咧，就可以幫我哋揾到個對稱圖案啦。對稱線係畫喺中間定係畫喺邊邊？中間，我哋可以打橫畫。望下一唔一樣？唔一樣。打橫唔得就試下打直。好，而家一樣未啊？好，而家一樣未啊？望清楚，一樣未？一樣啦。嗱，你睇右手邊個圖案同佢係咪一模一樣㗎？只不過佢哋嘅方向唔一樣。對稱圖案咧，左邊同右邊嘅圖案方向唔係一樣嘅，相反佢先可以好似我哋嘅對稱小蝴蝶咁合埋。所以答案就係 B。檢查下你哋係咪真係明白咗？好，倒數3秒，講個答
同佢一模一樣，但係個下邊嗰度又係一模一樣，得唔得㗎？唔得嘅，對稱圖案佢嘅另外一邊應該要點樣啊？相反，所以個答案係 C 冇錯，所以答案係 C。OK 好，今日個拓展題咧可以翻屋企再練一練啦。呢條題都難嘅，我留翻下個禮拜再同你哋講一講啊。我要睇埋嗰個。好啊。呢個其實係一個折紙嘅教程。做呢個我嚟做啊！係啊。我哋係 Siri， 有用㗎。Siri 係 Thomas 啊。係 Thomas 啊。OK， 嗱，我會派埋個打窿的名俾你哋翻屋企試下打窿嘅 ，OK？好嗱，呢個打窿機咧俾你哋翻屋企，你可以嘗試打窿，但係用嘅時候小